大家頭先唔好意思啊，賴咗嘢。唔係大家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卡住咗，而家睇下咩事。有薯片，仲有呢一個檸檬，檸檬。係咩嚟㗎？揾到就係咁多，揾到就係咁多。有薯片咯，我有嘢飲喎。有檸檬茶，仲有杯麵食。睇下呢個薯片係乜嘢先？好抵嘅。呢啲好抵喎。而家就開啊？係啊，想試下睇。喂，你熄翻晒啲燈佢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洗咗手未啊？哇！哇！出邊好熱啊，仔，因為有風啊。依家好風球啊！好風球。你唔好去開啊！嗰啲酒。唔會開㗎，啲酒我唔開㗎，我冇諗住開啊，同你裝飾。我會俾翻家姐㗎。諗住帶走啊！我哋都唔入嘅。喂，你唔好食晒啊！呢個海鮮味，因為你幫我擺過，我哋有滴到周度係啦。可以擺。擺喺我哋擺喺嗰邊先，擺落去。擺邊邊㗎？擺呢邊。啊，呢個打。嚇？咩？喂，你部電話唔好咁大啊！唔係拍緊片啊！拍咩片啊？拍緊啦，而家。你嘥位啦，熄咗佢啦！細佬，你咁樣真係好容易位。你係咪翻緊嚟㗎啦？哦，佢因為今日好多人啊，我頭先落去都未有得攞，我諗你可能你翻到嚟睇下仲有冇得攞。嚇？唔使啦，你嗌你個名就